嗱，我倒俾你睇，用過嘅連上嚟好用嘅話鳩俾我知。而且用完之後，你成塊面好似係嗰啲嬰兒機咁樣，即係好係你用過嘅，佢即刻會顯示你對面靚唔靚噶啦。我對面冇搽過嘢噶啦，我俾你睇睇我對面靚唔靚。用完之後我靚唔靚鳩柒。嗱，如果你想對面靚嘅。10到20秒就開始起泡噶啦，係10到20秒，然之後咧，你可以隻手都得噶喎。如果我哋嘅角質層好犀利，角質層好犀利，我啲皮膚唔夠滑嘅，唔夠靚嘅，鞋霎霎嘅，好多死皮嘅，我哋好多污糟邋遢嘅嘢嘅，我哋一個星期用佢2次到3次，特別係我哋平時從護膚品嘅，你自己睇下靚唔靚。嗱，我整幾分鐘之後，你睇下我個靚樣係咪靚到閪咁樣嘅？靚，攞個，我唔係叫你攞連鏡，我叫你攞之後啲皮膚好滑啊！你起咗泡之後咧，你就捽佢。嗱，起咗泡之後咧，你要捽佢喎，你要咁樣捽佢喎，佢先會將啲邋遢嘢咧去攞出嚟嘅喎。捽完之後咧，佢就會等下咧，我同你講，你啲學生哥啊，同埋唔乾淨嘅，你就咁樣去捽啊。捽到咧，嗱，佢又起泡啦，捽完之後佢又起泡啦，佢就喺度咧氧化，養到你啲毛孔咧好靚嘅。對唔住吓，我唔講粗口啦，對唔住啊，我錯啦吓，上次買咗嘅洗完咗係咪？有冇人用過？嗱，佢又養翻出嚟，你就洗，你洗完之後咧，佢會反覆起泡，洗到佢唔起泡為止。呢個係面膜嚟噶，咁然之後咧，佢就會好似包咗一層光咁樣，佢變成咗牛奶機。佢越洗咧，我啲皮膚就會越靚啊！我哋嘅身體啦，我哋手啦，我哋肚啦，我哋都會好靚嘅，睇唔睇到？係啊，真係好好用啊！我之前個個星期都要去美容院做一次清潔噶，而家用咗呢個咧都唔使去啦。用呢個小氣泡自己清潔，你哋想唔想試？嗱，我差唔多啦，而家差唔多啦。佢敷幾多分鐘啊，梁仔？佢即係你擠咗上去之後，跟住佢起泡，跟住你就捽佢，捽完之後咧，大概5到6分鐘你就可以洗噶啦。佢反你攞個濕紙巾過嚟俾我啊，或者乾紙巾。嗱，你睇清楚啦，我等下抹佢，你就會見到我好靚噶啦。佢會反覆咁樣咧，將你嗰個打開你嘅。佢嘅黃氣，我哋人老，我哋30歲之後咧，我哋對面會有黃氣噶，黃冚冚嘅嗰啲斑仔多嘅，氣色唔好嘅。我等下我打開我自己個靚樣俾你睇睇，你睇下我靚唔靚？嗱，你睇住啦，我攞包濕紙巾，我抹鳩實咗佢。嗱，我等過咗5分鐘未啊？差唔多啦。嗱，一般咧，我哋用幾多分鐘？一般我哋5到8分鐘，跟住你洗面就得噶啦，5到8分鐘。跟住咧，但係時間關係咧，小娟即係為咗展示俾你睇咧，係啦，我俾你睇睇啦，捽咗就有啲粒粒嘢嘅，係捽咗就有一粒粒嘢，啲邋遢嘅嘢全部洗晒出嚟。係啊，都係咁，我用都係咁樣，好好用啊呢個。嗱，你哋自己睇下有冇區別？光亮嘅，光咗好多。你睇唔睇到？即係你而家見唔見到啊？小英塊面咧有半邊面係好靚嘅，睇唔睇到？佢即刻可以有展示嘅，光白，即刻可以咁光，好似拋光咁嘅。你攞連鏡俾我睇睇，清潔咗啲邋遢嘢咯。呢邊會緊緻啲，然之後咧佢會好靚，白咗一個弧度，白呢邊係會白啲靚啲噶啦。你睇清楚未？但係身體都可以塗嘅，佢呢個身體你全身都可以塗嘅，因為佢入邊有乜嘢咧？佢入邊咧有谷胱甘肽同埋葡萄籽提取物。我同你講，你用咗之後咧，佢好似拋咗光咁樣啊，係拋咗光。仲有我哋嘅木瓜蛋白酶啊，木瓜蛋白。佢嘅木瓜蛋白酶咧，佢可以令到我哋嘅皮膚 Q 彈。我講真嘅，用過嘅打個1之前啊，嗱，我哋呢個面膜，嗱，我同你講，佢即刻收緊噶。佢用咗之後收緊嘅，你睇下我呢邊面會肥啲，呢邊面會瘦啲，呢邊面咧會白啲，呢邊面咧會冇咁白嘅，即刻會拋光，即刻會拋光，即刻會白。你用過嘅嗰日就會靚。冇錯。隻西塗得唔得？你塗你就唔好，我唔建議你塗隻西。